大家好啦。咁其實我都睇到好多你哋嘅留言啊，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啊。咁我盡量講翻晒我呢邊真實發生嘅事情啦。咁其實咧，我哋一直都有收過其他嘅人有問我哋啦。點解你哋唔繼續做落去啊？或者其實可能琴日峰峰其實都有問我哋一啲問題，其實都想問埋，跟住我哋即係上完台之後，跟住點樣啊？間廠會諗住點樣做啊？咁其實我哋本身係有好多計劃想做嘅，但係咧就好冇辦法，因為做唔到落去啦。原因係其實我諗你哋都有留意過啦。其實大家姐之前咧，同埋蒲峰峰咧，之前都查過我哋喺泰國嗰個公司資料嘅。咁嗰陣時咧，嗰個公司資料咧，其實就見到咧有一個 Y 字頭嘅泰國人啦。咁我簡稱叫 Y 女士啦。咁跟住 K 字頭咧，嗰個名咧，其實就係我嘅全名嚟嘅。咁就係我哋喺泰國公司啦，外國人同埋泰國人嘅簽名嘅董事就係我哋兩位啦。咁而公司嘅資料咧，之前我諗都可以睇翻之前嘅重溫嘅。咁但係咧，而家個事情就發生咗，就係阿邵大夫咧係用一啲非法嘅手段啦，我相信係虛假文書啦，或者係其他方式咧，就將我間公司咧就係轉走咗噶啦。咁而家係直情係泰國個人名咧，就係嗰個簽名嘅股東啦，就轉咗係我哋之前嗰個會計嘅。咁而香港嗰個股東咧，就轉咗邵大夫個名嘅。咁相信你都記得啦，之前 check 到嘅資料咧，仲有一個中國人個名，其實中國人嗰個名咧就係斌仔啦。咁我講多少少啦，其實嗰個股權分佈咧，其實喺泰國嗰個51%入邊咧，係有4個泰國人持有嘅。咁當中就係 Y 女士啦，跟住會計啦，同埋另外2個泰國人嘅。原本就係咁樣樣嘅。另外49%嗰部分咧，就係我同斌仔持有嘅。咁而家咧就係除咗會計之外，我哋所有人都俾佢哋踢走晒。而香港人即係外國人嗰19% 嘅持有個股份咧，就轉咗係俾邵大夫。咁而呢一件事咧，咁我哋係已經交咗俾我哋泰國嗰邊嘅律師處理緊。咁所以因為而家個公司名已經唔係我嘅時候咧，而我亦都唔知之後嗰個後續會係點樣去發展，所以其實我哋本身係準備咗一連串嘅計劃啦，例如我哋聯絡咗一啲藥廠啊，或者我哋仲有同有一個加拿大籍嘅香港人同我哋傾咗好多嘢嘅。咁但係我哋都而家乜嘢都做唔到，就係因為我哋必須要去揾律師同我哋處理翻呢件事。咁我哋收到嘅消息咧，其實就係喺5月17號嘅凌晨就有人通知我，就話俾我聽公司個資料咧就已經唔同咗喎，轉咗啊！你知唔知啊？咁我就答佢唔知喎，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嘅咧？咁然之後我一知道呢件事嘅時候咧，就即刻詢問翻相關嘅人士。咁我就問翻嗰個 Y 女士啦，你有冇簽過任何文件，或者你知唔知道其實公司係需要轉名嘅咧？咁佢哋都答我係唔知道嘅。咁而頭先講過啦，嗰4個泰國人入邊咧，其實我係聯絡到2位。咁另外2位咧，我係冇聯絡到噶啦，因為我已經知道咧嗰個會計已經轉咗係佢名啦，咁我已經唔需要聯絡佢啦。咁而另外一個人咧，咁其實佢都俾人踢走咗，所以其實咧佢又冇簽名嗰個權利啦，即係公司文件冇得簽名。咁其實我都唔需要去聯絡佢啦，因為我哋都已經估到，相信大夫可能係用一啲手段啦，或者收買啲人啦，而將嗰個公司咧就轉走咗啦。咁呢一個就係我今日想講嘅呢一部分。OK， 可以詳細啲講啦。咁我喺呢度補充少少俾大家聽啦。呢件事咧已經係發生咗喺1個月前㗎啦。咁而家係6月12號，呢件事接近係1個月，因為係5月17號發生嘅。咁
其實知咗咁耐，一直都封住把口，一直都唔講嘅原因，係因為真係要交俾律師去處理。咁因為你呢啲係涉及到一啲法律程序上嘅嘢啊，咁所以去到今時今日先至攤牌出嚟去講嘅。咁接下來會有啲相啦，有啲圖啦，可以俾大家睇。咁而呢啲嚟緊都會係喺我哋嘅 T 書群組啦，我哋嘅 Facebook 群組啦，都會 share 俾大家睇嘅。咁大家記得入我哋嘅群組啦，到時可以睇多少少證據啦。有啲人就話：呢啲係阿姐你講嘅啫喎，對方係唔認嘅喎。咁當然啦，對方係唔承認嘅，咁佢無賴係佢嘅事。但係我哋都係樣嘢，你唔需要信阿姐，唔需要信阿樂，唔需要信蒲鋒鋒，信嘅信證據啊，好唔好啊？今時今日就攞嘢俾你睇，咁我哋開始繼續啦。咁呢個圖片 show 出嚟咧，其實嗰個地咧就係我擁有嘅。咁嗰陣時咧，我哋係用即係經我哋自己公司戶口啦，就去轉錢去買呢塊地嘅。咁所有嘅錢咧都係我呢邊出嘅。咁而點解即係我見到有啲人留言，點解成件事可以咁兒戲啊？其實就因為我係外國人嘅身份咧，就唔可以咧，就喺泰國擁有一個地方或者一間屋嘅。咁我哋必須透過公司咧去持有。所以咧我哋係之前咧就係即係之前咧我哋係已經成立咗個公司，然後咧就係hold 呢個地嘅擁有權。所以其實公司一轉咗名嘅時候咧，其實所有嘢就等於我啲牌照啊各樣嘅嘢就俾人轉走晒。明白，即係就轉係公司間，佢點樣可以轉走呢間公司名咧？其實就好明顯係收買咗個會計㗎啦，因為我哋嗰陣時咧就係即係其實公司嘅點樣講咧？我哋有個公司印嘅，咁有一個公司印就喺我度，有一個公司印就喺會計嗰度嘅。咁但係簽名咧就係需要我嘅簽名啦。同埋或者嗰個 Y 女士咧，嗰個泰國人簽名咧先至生效嘅啲文件。但係其實我哋咁多個人咧係唔知道公司係需要有嗰個股東嘅變換嘅消息咧，係冇人通知過我哋嘅。OK， 明白。咁所以而家佢就名義上佢係持有咗呢間公司啦，係咪？咁至於佢點解需要咁做呢？我晏少少我哋講完晒所有嘢事之後，我會同大家分析翻嘅。因為其實間公司即係佢哋而家個廠房嗰度係負債累累噶嘛。咁點解邵大夫都仲會係要轉自己個名呢？其實大家都超然若揭㗎啦，都大概知道係咩事㗎啦。咁阿姐繼續啊。咁其實我哋自己覺得啦，即係可能就係之前阿鋒鋒同大家即係你哋喺節目上面咧就公開咗公司嘅資料，咁可能佢哋嗰邊有啲投資者啊或者其他人就都會有問翻佢點解你冇份嘅咧？咁可能就佢呢件事就觸動到佢，佢必須要立即轉翻個公司係屬於佢嘅持有啦。咁而佢之前都有即係。之前啲錄音咧，我諗你哋都聽過。其實佢係好清楚嗰個地唔係佢嘅，佢先至之前係有要求過話，喂，可唔可以個地度加翻佢個名咧？咁當時我哋係拒絕咗嘅。而喺呢個錄音之前，我哋係有提過咧，其實大夫你係必須要開翻一間公司，最好就係你開翻一間公司，管理翻你自己收投資者嘅錢啦，同埋管理翻你成個公司嘅事情，而唔係全部嘢去翻落我哋嗰一度咯。OK， 5月17號嘅時候咧，我同我已經喺直播間有講過㗎啦，就係嗰陣時攞咗佢公司資料出嚟啊嘛，咁就俾大家睇過 LexNevel 呢間公司咧係個廠房啦、笪地啦，完全係冇大夫嘅名嘅。咁亦學阿姐話齋啦，呢件事其實有機會就影響到大夫去圈錢嘅計劃，亦都係背後嘅股東啦，有機會睇到個真相啦，追問佢，咁然之後就觸動到係佢需要係繼續揞住班股東嘅口啦，或者係圈新嘅錢嘅話咧，因為佢之前都有同阿樂去講過㗎。喂，其實嗰度可唔可以加埋個名落去啊？如果咁樣我圈錢方面會方便啲咁樣，咁就係咁解啦。所以點解佢要咁樣轉自己個名係啦？大家可以明白
呢個係一個咩目的？其實係方便佢，因為如果笪地唔係佢嘅，個廠唔係佢嘅，佢現有嘅股東或者借錢俾佢嘅人會問噶嘛？喂，豪豐豐嗰邊 show 咗出嚟唔係你喎，上網 check 過都唔係你喎，咁佢好難交代嘅。咁佢應該就係同人哋講，哦唔係啊，未轉嘅就應該嚟緊會轉噶啦。咁所以佢咪轉咗個名咯。咁嗰段時間點解佢會出咗國去泰國咧？大家亦都明白啦。咁我再講多少少啦。咁其實佢即係其實呢件事我已經交咗俾我泰國嘅律師去處理緊嘅。咁而佢遞交上政府嘅文件入邊咧，其中一份文件咧就係喺23年嘅年尾就話有一個公司嘅會議，咁就決定咧公司嘅股權咧就需要變動嘅。咁而嗰份文件咧就係由阿樂嘅簽名嘅。咁但係個阿樂嗰個簽名咧就好明顯係冇簽嘅。明白，咁我哋可以 show 俾大家睇下啦。咁呢度開始可以逐張圖去講啦，呢度講下俾大家聽啦。咁其實呢一份就應該就係佢哋遞交上去俾即係改公司股權嗰個部門啦嘅文件咧，就係呢份就係嗰份即係公司會議嚟嘅。咁而呢一個咧，我哋一睇就知道咧，呢個簽名就一定唔係阿樂簽嘅名嚟嘅，因為其實我哋自己做嘢都好小心嘅。其實每一份文件我哋自己簽咗名嘅文件咧，我哋全部自己都即係可能現場冇影印機或者冇掃描器，我哋自己電話都影晒相 keep 晒 record。其實我哋自己簽過啲乜嘢文件，其實我哋自己有個 folder 咧係做晒記錄嘅。咁而呢份文件咧，其實我哋係從來都冇見過啦，同埋我哋一睇就已經知道就唔係阿樂個簽名嚟嘅。即係冇簽名，偽造文書，然之後轉走個名。好，繼續。咁而家見到咧呢一份咧就係其中一份我哋即係親筆簽名個文件嘅記錄嘅。你見到嗰個簽名咧就係同頭先嗰個係完全唔一樣嘅。下面寫住個樂字嗰度係咪？係。即係阿樂字都睇得出唔係佢個簽名嚟嘅。係啊，因為真係爭好遠。你可以放大或者你哋睇一睇個樂字，跟住再睇翻之前嗰一個簽名係差好遠。如果你睇晒3個字嘅話咧，就會更加清楚係相距甚遠，冇可能係咁樣簽嘅。明白明白。而家左邊同右邊就一定係 exactly 一樣㗎啦，因為右邊係翻譯本嚟嘅啫嘛，係咪？係。嗱，大家認住呢個樂字，再睇翻上一張落個樂字，好明顯就唔係同一個啦。咁呢度100%就唔係同一個啦，好明顯。下面嗰個樂字係攣埋一嚿噶嘛，呢度係鬆開噶嘛。係，總之好唔一樣啦，係啦。咁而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因為我哋喺24年嘅時候咧，因為一啲原因啦，咁其實我哋都有啲股權嘅變動嘅，咁我哋仲加埋阿賓仔入嚟㗎，咁所以其實成件事點樣講咧？其實24年嘅時候，我哋全班股東嘅人都喺度啦，只不過係泰國有2個股東有變動，跟住然之後咧，本身咧我即係外國人嗰部分咧就係我同阿樂嘅。咁因為一啲原因啦，咁就調一調就調動咗，加咗賓仔入嚟嘅。咁所以其實如果我哋24年有呢個變動嘅時候，咁點可能23年嘅年尾我哋會有一份會議記錄係話踢走晒所有人咧？